真爱过，你知道我。傻傻的遇破你，我当天想再过，你知道我。我本身 design 咗就系旧时所呢度，旧时所喐一喐个拍，未及旧时所。可能后半橛有咗嗰个鼓咧。哦、oh, okay. ，就會因為佢有鼓嘅時候咧，令到成件事咧輕快啲，同埋個拍子上咧係 groovy 啲。咁你咁樣唱我都 OK。咁但係因為而家佢啱啱你聽嗰個編曲咧，佢一初頭咧淨係可能有個 snap， 同埋佢有依個琴。咁、我覺得如果我跟翻 original 嗰、那個，呜沙沙的雨撲你我多情那年那哒啦啦啦，咁依度就 keep 翻 original。Okay. 好，最尾度好唔好拖慢啲啲？去俾佢入，即你，即本你知道麼？定係我可以我慢拖慢啲，你知道麼？我哋不如聽聽個編曲，因為你咁樣就 change 咗個 rhythm。傻傻的雨撲你，我當天想再過，你知道麼？ OK， 好好。我頭先聽你唱，其實冇乜問題。但我覺得主要個 groove， okay. 即係因為 R&B 玩呢啲咁有 groove 嘅嘢，或者想呢度 add 牌，呢度 add 牌，你要係好識點去處理，即係唔係一有空檔嘅位咧就塞啲，就塞啲入去。如果係咁樣咧，隻歌會好 busy 嘅，唔好聽，因為 too much。原來從前人曾經。我哋唱嘅時候，我話上個台你就要好好 enjoy， 你 enjoy 嗰個感染力會令到大家去 enjoy 咯。好入隻歌啊 ，J 講得好啱。呢隻歌你即係技術上點都好啦，你最緊要係好 enjoy。咁事實上呢個係一個比賽啦，好難好 enjoy 嘅。咁但係喺今日喺個台上，確實係信心十足。呢一組俾我嘅感覺係胸有成竹嘅，係。我哋今日係嚟表演嘅，你哋唔係唱沙沙的雨，你哋唱緊胸有成竹咯，你今日。咁所以係一個我諗大家都會好 enjoy 嘅 performance。懷念當初，當心中有些荒謬，讚你一起瘋狂地高歌，流淚一刻，流淚始終接受，今晚歡。